大家好，我係渾水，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本書，叫做《摩根家族》，作者係陳潤。呢一本書嘅副題叫做《一個金融帝國的百年傳奇》。呢一本書呢，我就係喺台灣嘅博客來嗰度買翻嚟啦。咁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我都經常去台灣，而我亦都發現呢，喺幾年前嘅某一個階段啦，呢本書咧都長住喺暢銷書榜嘅豬肉台上面。咁我就決定咧，買翻嚟同大家去解讀一下啦。咁所以咧，呢一本書咧背後都有好多咧台灣嘅金融 KOL 去寫序嘅。咁至於點解我要做呢一個讀書產品嘅原因咧，其實幾大部分都係因為楊天命楊師傅啊。咁佢就批我條命啦，就話呢幾年咧，我係要做一啲係咁幫人嘅嘢。咁係咁幫人嘅嘢就個性質都幾曖昧啦。第一就係譬如你要將知識去貢獻俾人啦，咁我要幫人哋做我要做 deal maker 去幫人哋發達啦，幫人哋去上市啦，然後分佣金啦。佢話我自己一個人咧做嘢係唔會有發達嘅，咁但係咧就要我好似而家我一直咁樣啦，就睇好多嘅書同埋讀好多嘅書，就要樂於去同人去分享。咁呢一個就係我做呢一個產品嘅初衷啦。咁我相信咧，每一個大學生，又或者每一個發過 IBank 夢嘅大學生咧，都一定係會有聽過 JP Morgan 同埋 Morgan Stanley 啦。我都係嘅，咁我都有發過 IBank 夢嘅。咁我亦都慶幸咧，第一份工都叫入咗一間唔錯嘅歐資大行啦。咁當然啦，即係同Goldman Sachs、JP Morgan、Morgan Stanley 咧，都仲有少少嘅距離嘅，不過都算係咧一個畢業生夢寐以求嘅工作啦。咁但係喺我哋一般嘅發緊 IBank 夢嘅以前嘅做一脱嘅同學仔嘅腦入面咧，我哋係好少可會理解一間銀行佢點樣去成立，點樣去分家，點解同樣都係 Morgan Family 又有 JP Morgan 又有Morgan Stanley 嘅咧，我哋好少可咧會追溯本源，去揾翻你夢寐以求入嘅嗰一間行，佢嘅歷史發跡嘅源頭到底係啲乜嘢嘢？咁而呢一本書咧，就係解答緊呢一個好重大嘅問題啦。咁我諗我哋不如由一啲簡單嘅基本事實開始講起先啦。咁 JP Morgan 咧本身咧就真係由 JP Morgan 咧係建立嘅。如果你要講翻佢嘅英文名咧，就叫做 John Pierpont Morgan 啦。咁佢係喺1894年成立嘅。咁而 JP Morgan 咧唔算係成個 Morgan Family 入面一個第一個最有影響力嘅人啦。咁當然啦，如果計翻 Morgan Family 超過100年歷史去計咧，佢係最有影響力嘅。咁但係咧，佢嘅祖父輩咧本身由零開始發跡咧，都係有佢嘅嗰個影響力。而 JP Morgan 咧對上有一個幾出名嘅祖父輩啦，就叫做 JS Morgan。Julius Spencer Morgan。咁而呢一個嘅 Morgan Family 咧，係即係由佢奠定咗好多佢哋家族嘅基礎啦。咁跟住傳到去咧，富二代嘅 JP Morgan 再將佢咧發揚光大嘅。咁所以咧，你要了解 JP Morgan 點解咁勁咧，你係要了解 JS Morgan 嘅。咁而 JS Morgan 咧，佢點解又會咁勁咧？其實佢係本身咧係一條好細嘅村入面咧，就做緊一啲好簡單嘅貿易工作嘅。咁佢亦都開始咧就食正住咧成個美國獨立嘅一個經濟嘅紅利啦。咁就慢慢咧叫做彈起啦。咁佢本身咧喺個村入面咧，佢係做緊嘅工作就係好簡單嘅貿易啦。咁但係慢慢咧，佢就開始咧就接觸一啲地產行業啦。咁譬如佢喺個村入面，佢發現咧原來有好多嘅貿易地方或者好多嘅商人咧，都會聚集咗喺某一間酒店嗰度喎。咁然後咧，佢就開始咧就用自己現有嘅資本就收購咗嗰間酒店啦，跟住亦都做一啲唔錯嘅翻新啦。咁慢慢咧，嗰一間酒店咧就成為咗咧佢哋當地嘅一個地區幾重要嘅一個商人嘅聚腳點。然後佢就透過咧呢一個類似會所形式嘅聚腳點咧，就建立咗好多嘅 network 啦，亦都慢慢咧就有好多嘅 deal flow 啦。咁甚至乎咧，佢亦都同佢嘅合夥人啦，
叫做Peer Body 咧，咁然後就即係成立咗一間嘅貿易嘅公司啦。咁呢一度都可以講下一啲商業上面嘅歷史嘅，即係譬如我哋可能會諗起 Swire 啦，咁 Swire 即係斯維亞家族佢哋建立出嚟嘅一個帝國啦、太古啦。咁可能我哋又會諗起譬如 PwC 咁樣啦。咁其實佢都係3間公司組合而成啦。咁喺我哋上一個世代咧，呢一啲 big name 咧，佢通常都係 name after family 啊。呢一個係佢哋建立出嚟嘅嗰一個特色嚟嘅，就係本身咧都係以家庭作為本位。咁點解 JP Morgan 去到今時今刻咧都係叫做 JP Morgan 咧？其實個 Morgan 咧本身就係講緊一個人，就係一個家族、一個城市、一個 family，慢慢傳承到而家。咁當然咧，經過咗100年嘅洗禮啦，再加埋資本市場嘅即係躍進啦，再加埋一啲法律上面嘅限制啦，咁 JP Morgan 咧嘅嗰個家族嘅遺風咧都已經越嚟越少啦。咁以前咧嘅商行咧係會用家庭作為單位嘅，咁所以 Morgan 同埋呢一個 Peer Body 佢哋會合併變成咗一間商行，咁就去run 呢一個嘅business 啦。Jardine 嗰啲其實都係咁樣而嚟嘅，咁所以咧呢一個都係一個簡單嘅基礎知識咯。咁而講到 Morgan Family 咧，咁都不得不提咧，曾經我同白兵咧都做過一集嘅節目。咁白兵就問我啦，佢話其實一啲大有錢嘅家族咧，佢哋點樣去栽培佢哋嘅下一代咧？因為嗰陣時就講到啦，阿四叔啱啱離世，咁四叔嘅財產咧就分配咗俾佢2個嘅後人啦，咁啊李家傑同埋李嘉誠啦。中間亦都係相對和平嘅，暫時呢一刻咧都係和諧嘅，分工清晰，亦都冇任何爭家產嘅狀況。咁但係調翻轉咧，新世界嘅嗰個家族嘅傳承咧，又好似俾人哋覺得有少少咧似大宅門，又或者係呢一個家庭宮鬥劇嘅嗰個感覺喎。咁到底家族嘅傳承係應該要點樣去做咧？亦都再睇翻咧，成哥就係用基金會嘅方式，跟住亦都係將佢副身家咧就分咗俾2位嘅公子啦。咁李澤鉅就係負責一啲咧好基建、好大笨象，亦都係好 traditional conglomerate 一啲綜合性企業嘅部分咧，就由李澤鉅去睇嘅。李澤楷咧就分到錢，亦都可以咧係做佢想做嘅嘢，包括保險啦、媒體行業啦、一啲科技嘅投資咁樣啦。咁基本上咧就分好晒嗰啲嘅家產，咁同埋佢哋嘅傳承，亦都叫做得幾妥當啦，幾出色啦。咁但係去到 Morgan Family，佢哋嘅傳承係點樣做咧？佢哋嘅傳承係行緊教父制嘅。教父制即係咩意思咧？呢一個都係我同 business partner 咧，有時傾一啲湊仔經嘅時候，我嘗試用一啲非育嬰，然後好商業嘅角度去灌輸佢，或者同佢分享嘅一啲理念啦。因為咧，以前嘅嗰個社會啦，正如我頭先所講啦，Morgan Family 佢係建立咗 Morgan 呢一個字頭嘅公司啦，JP Morgan。調翻轉 Swire 亦都建立咗一個以佢哋家族命名嘅公司啦。咁我頭先都講到咧，就係 JP Morgan 嘅祖父輩 JS Morgan 咧，同佢嘅 business partner 啦 Peer Body 咧，係整咗一間公司出嚟嘅。咁而呢個 Peer Body 咧，就係佢哋家族嘅教父角色，係會教佢好多唔同嘅道理、唔同嘅實戰知識。呢一樣嘢咧係幾有趣嘅。即係雖然我就暫時係單身冇小朋友啦，但係你可以回憶翻你青春期嘅時候嗰個反叛歲月咧，你係唔會聽你嘅屋企人講緊啲乜嘢嘢嘅。但係你而家去翻中年嘅時候，你亦都不得不佩服咧，你屋企人總有一啲嘅道理咧係幾啱嘅。但係嗰陣時因為你反叛期，你唔會聽啊嘛。咁而你點樣可以敵得過呢個反叛期咧？就係你要揾一個契爺。揾一個教父，嗰個教父咧，理論上咧，佢係會錫住你嘅，因為你係佢嘅角身啊嘛。咁但係同一時間咧，佢又未必好似親人咁錫住你喎。但係咧，
佢又同你嘅老豆係相識嘅。調翻轉咧，你喺反叛期嘅嗰個階段咧，你未必聽你老豆話嘅，但係咧，你可能亦都會好欣賞呢一位嘅教父。所以咧，有一啲嘅道理，有一啲嘅知識，老豆唔係咁容易傳俾個仔嘅，可能咧個仔咧都係要經歷咗一啲嘅洗禮啦、浸淫嘅階段咧，先至可以掌握得到。但係老豆嘅 business partner as 一個教父咧，就可以將呢啲知識傳承俾個仔。咁所以 J.P. Morgan 咧，其中一個家族嘅傳承咧，就係呢一樣嘢啦。咁當然啦，呢一本書咧就冇辦法用10分鐘咧可以講晒啦。譬如 J.P. Morgan 同埋 Morgan Stanley 點解要分家咧？點解 J.P. Morgan 佢可以打得贏 Rockefeller 或者分庭抗禮，或者同卡內基呢一啲咁大嘅家族係叫做對抗，或者有時候係合作，然後又屹立不倒咧？J.P. Morgan 作為一個金融家，佢點樣至少有2次美國面對重大嘅金融危機都可以幫美國渡過難關咧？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 story 咧，都係非常之有趣。你亦都會見到咧，一個金融嘅家族點樣影響美國嘅政治，甚至乎會成為咗好多陰謀論者咧，將佢會塑造成為一個魔鬼啊、深層政府啊等等嘅嗰個脈絡係點樣去堆砌出嚟？就係因為曾經呢一班人，佢哋固然係富可敵國啦，亦都係好有影響力嘅。咁而我今次呢一本書就簡單同大家講咗少少 J.P. Morgan Family 嘅一啲東西啦。咁有更加多嘅嘢咧，就會擺咗喺我哋呢一個嘅 YouTube channel 嘅會員後續精華。咁所以咧，都希望咧大家可以叫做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啦。咁我哋嘅 Patreon 咧係會將每一本書一啲好重要嘅重點咧，就再勾畫翻出嚟啦。同一時間咧，亦都會將嗰啲嘅章節咧，就變成一啲同大家喺而家當世之下咧，可以叫做 engage 到嘅內容咧，再 present 一次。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啦。咁我哋嘅 Patreon 咧係會將本書嘅後續精華咧，係再同大家講多啲，講得更加清清楚楚。咁而我哋嘅 Patreon 咧係有7日嘅免費嘅，咁所以咧大家就馬上訂閱咗佢先啦。咁我亦都會咧定時同大家分享一下我睇過啲咩書。咁同埋大家一定要多謝楊天明楊師傅，冇佢呢一個 idea 咧，我係唔會做呢一件事嘅。